Hello 大家好啦，咁今日咧就想 sell 呢啲 Squishy 嘅，咁首先咧就由頭開始，咁首先就有呢一個 Sweet Star 啦，咁有波青有個 tag 50蚊啦，之後就有呢一個都係50蚊啦，咁就都係有 tag 都係冇 defect 冇 crash， 之後就有呢一個 Squeeze Toy， 咁就哆啦 A 夢有 license 啦。波青，就 squeeze 到一粒竹蜻蜓出嚟啦。咁呢個就會係 sell 20蚊嘅。咁之後就有呢一個 Panasonic 嘅 Apple 就80蚊啦，有 tag 嗰啲啦。咁呢就依度有少少 crash， 呢度係啦，咁係依啲位啦。咁之後就有呢個 Mary 嘅磁石 Squishy 就冇 defect 冇 crash 35蚊。之後就有呢一個米奇老鼠嘅 Melon Bun， 咁有勁少 defect 啦，咁就40蚊。tag 啦 sticker， 呢一個蛋啦。同埋呢一個聖誕襪就 defected 嘅，咁夾埋就10蚊。呢一個 chocolate bar， 有暫時電話繩啦，咁有少少 crash 嘅，咁就8蚊。有興趣就留低你哋嘅聯絡方法，或者留低你哋嘅 WhatsApp 嗰啲嘢啦。咁我嘅規則電話我都會俾埋你哋喺下面嘅description box。咁有興趣就留低你哋嘅 comment 或者主動 WhatsApp。好啦，拜拜。